大家好，我是師奶啊，歡迎翻嚟我呢一個小角落，一個中意整麵包啦，中意飲咖啡，中意慢活嘅，慢慢咁樣漫步人生路。另外又中意做下啲小手作，車下嘢啊，練下十字繡啊，中意睇小説啊，中意睇漫畫，中意聽有聲小説。如果你都係同我差唔多嘅呢，歡迎你入嚟睇我個片。我亦都好多謝你撳入嚟睇我嘅片，尤其是係訂閱我啦，我衷心咁多謝你。呢條呢係新嘅2026年嘅第一條片嚟㗎。我先除咗多謝大家睇我嘅片呢，我仲要喺呢度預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第一條片梗係要同大家傾下偈啦，咁我就好想講下。大概9個月前啦，我就喺呢個頻道度拍咗一條片咧，就講自己更年期嘅。咁嗰陣時嗰條片都講過咧，就帶出咗3個我自己面對嘅問題，就係經期變得唔準啊，好亂嘅。第二，個人變得脾氣好暴躁。第三就係成個人嘅新陳代謝好慢。咁我見到自己咁嘅情況發生咧，就希望自己就變好啲啦。尤其是去到呢啲咁嘅年紀，我又最唔好咧，我覺得就係發屋企人脾氣啦。呢個係真係唔要得，因為越年紀大更加越希望屋企人開心啲、笑多啲啦，係咪先？自己都開心啲啦，睇到咁啊，好想改啦。咁我咧就作出咗好多身體嗰個或者係生活嘅改變咧，睇下可唔可以令到自己舒服啲。我有打落去個資訊欄嗰度同大家分享㗎。第一咧就係食多咗素啦，咁食多咗生果，你都見到我喺度做緊嗰啲背景咧，喺度自己喺度整緊沙律嘅。咁因為我自己覺得，如果條片咧就咁講嘢好似好悶啊嘛，咁啊拍啲我平時喺屋企煮嘢食嘅片啦。咁因為我一個師奶嚟嘅，都冇乜特別，即係周圍去啊，通常都係咁樣喺度整下嘢咁啊。請大家見諒啦。咁我都想喺度澄清翻咧，我唔係一個專業人士嚟嘅，只不過喺度分享，請大家咧作出參考就算啦。睇完如果覺得我講得唔啱咧，請你原諒我。咁我咧就另外就發覺咗咧尤其是6點鐘打後飲咖啡咧，係會令到自己咧瞓唔着覺。咁我亦都轉咗個咖啡飲啲少咖啡因啦，即係冇咖啡因嘅咖啡啦，飲多咗薑啦，飲多咗豆漿啦。最大個生活嘅改變咧，我個人咧就係比較起之前做多咗好多運動，而且拉筋嘅，每次做完運動都。咁經過咗呢9個月嘅生活改變之後咧，我身體嗰度咧有一個好大嘅改變，就係個經期咧準時翻，量咧都好足嘅，即係成個人變咗得舒服咗。因為之前咧，就算佢係唔嚟都好咧，我其實係谷 M 都谷得好緊要喎，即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喺度講啲關於我自己身體方面嘅改變啦。如果要有男士睇，請大家見諒啊嚇。咁就係如果我經期嚟咧，我係會個胸谷啦，即係脹啦，同埋個肚都會大咗，起碼2倍啊。咁我就好辛苦嘅。而家咧即係做咗啲改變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嚟經期咧就比之前唔嚟係舒服啲嘅，因為我發覺我自己身體咧，可能係嗰段時間係要排啲毒啊，經期要嚟，但係佢暢順咁嚟到咧，咁就令到我個身體咧冇咁多谷嗰種唔舒服嘅感覺，又冇咁容易發脾氣咯，我自己就咁。呢一個轉變咧，令到我個人係覺得係舒服咗嘅。而手腳冰冷嗰個情況咧，亦都我發覺啊，我唔知係咪飲多個薑啦，或者係做多咗運動嗰個情況，同埋我飲少咗好多凍飲啊，有時忍唔到先飲。咁多咗飲熱嘢啦，咁個手腳冰冷啊，或者啲血氣行唔到嗰種感覺咧，都少咗嘅。
咁啊，想喺呢度分享翻咧，我暫時呢個改變咯。不過我明白咧，嗰個更年期其實之前都有啲醫護人員同我分享過話，其實都好耐嘅，有啲會持續成10年啊。咁所以我咧都慢慢睇緊個改變咯。咁喺度同大家分享翻，再一次多謝大家咧撳入嚟睇我個片，同埋如果係訂閱我，更加係非常感謝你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